嗱，咁咧我哋嚟到九爺呢一個家庭影院嘅屋企咧，我哋咧就好八卦地咧，我哋好想知道究竟九爺屋企個電個 noise 情況係點啊？咁咧而家咧呢一度咧，我哋就有一個電掣嘅。咁啊，九爺都講咗啦，佢呢個屋企咧所有嘅13V咧係同一條氣嘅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先試咗佢長伸蘇，就攞一個 Blue Horizon 嘅專係我嚟咧測試呢一個電嘅 noise 嘅一個儀器啊，真係好專業嘅。咁咧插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就知道究竟佢嗰個 number 係幾多，咁啊，從而咧我哋再插翻佢個 Hi-Fi 嗰邊個拖板咧，又可以出到幾多？我哋而家嚟試下先。哇！入邊有首管弦樂奏咗出嚟。嗱呢個咧就係叫 Max 真係爆標啊！咁咧點解會有聲發出嚟咧？因為佢後邊特登整一隻喇叭咧，就將個電源入邊嘅 noise 放大俾我哋人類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見到咧呢個九爺嘅家庭影院咧，其實係充滿咗雜音啊！經咗呢一個Hi-Fi 嘅拖板啊，咩牌子我唔講啊，國產嘅。咁究竟出嚟嗰個數字係幾多咧？喂！嗱，終於就唔再出個 Max 啦，咁咧就係570呢一個標咧，嗰個數字其實係由0至到1000嘅。咁頭先咧 Max 即係話佢1000以上噶啦，咁啊560幾其實即係等於咧係合格啦，佢係過分添啊，560分。咁當然啦，數字都係嗰句嘅，越低越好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咁咧我哋頭先試咗九爺本身嗰個拖板啦，咁啊而家咧試下一條咧 Light Speed 嘅拖板啊，睇下佢究竟可以做到幾多先。都有 noise 嘅聲嘅，哇163啊，即係減咗80嘅呢個雜訊啊！咁啊呢條拖板咧就5000零蚊嘅啫，咁呢5000零蚊減80，咁抵唔抵咧？你自己諗啦〜